蔡少芬同張晉結婚16年，有2個女同1個仔。早前蔡少芬為仔仔慶祝5歲生日，舉辦咗一個超級馬里奧嘅生日派對。雖然老公張晉因為工作未能夠參加，不過蔡少芬專登將老公嘅大頭 P 入合照裏面，更加同壽星仔剪同樣 skinhead 嘅髮型，兩父子餅印一樣，搞笑又可愛啊！而蔡少芬同2個女就以一身喜慶嘅紅衫打扮出現，2個女都生到亭亭玉立，仲開始箍牙，相信未來2姊妹會靚過有美女芬之稱嘅媽媽。